Hello，咁多位朋友大家好啊！咁啊，繼日前咧個阿媽廚房咧推出咗之後咧，咁都幾受歡迎喎。咁雖然個 view 數又唔算話好高啦，咁但係咧嗰個互動程度咧都幾好反應嘅。咁好多朋友都有留言啦咁樣。咁其實除咗阿媽廚房以外咧，其實喺元祖級之前咧，其實仲有另一個廚房係叫做宅男廚房。咩意思咧？就係我去煮一啲嘅嘢食嘅。咁啊，好耐以前咧出過一條片咧，就係做一個好簡單嘅炒飯啦咁樣。咁啊，呢一個咧都係我其中一位觀眾啦，Pauline 咧，好想我有機會去做翻。我其實自己都想做嘅。咁但係好多時候都係得個諗字啦。咁真係想煮嘅嘢咧，咁又即係唔知點呈現出嚟啊！包括其實我之前過年嗰段時間咧，新春特備節目，其實我自己都係想即係煮翻兩味啦，有幾樣嘢我想自己煮去影出嚟啦。咁嘅其實本身我就咁諗嘅，不過到最後咧就係最後都係冇做到出嚟。咁今日有呢個空檔咧，我就想簡簡單單咧去做一個通粉啊。咁本身以前屋企就有啲快熟通粉啦，咁嗰啲都成5-6蚊包噶啦。咁而家咧，咁喺早排嘅街寶咧就買咗呢包啦。咁一買要你買3包啊，19蚊3包，咁即係計落都係6個零。但係依包咧都有排你食噶啦。咁我都食咗好幾次，第一次咧差唔多食一個碗仔咁多咧，咁都夠2個人食，仲要有啲剩添。咁當嗰次就阿媽就食得唔係好多啦。第二次咧就細半碗咧，基本上我一個人食咧我係覺得有少少多嘅。因為我而家咧就唔係好肚餓啊，咁所以我陣間咧就再煮少啲，咁純粹咧就食少少啦。咁而今日我煮番茄通粉啦，咪有呢兩個番茄。呢兩個番茄咧其實都有啲日子噶啦，可能未必話好新鮮啦嚇。咁我即係今日煮咗佢啦。咁雪櫃咧就有啲西芹，咁我自己都中意食西芹嘅咁樣。咁今日就簡簡單單就做呢幾樣嘢，咁就做一個番茄通粉，咁俾大家去睇一睇啦。咁頭先講啦，因為今日就唔係好肚餓啦，咁同埋咧每次都要我中意攞個碗去量一量佢啦。咁上次講咧就係話差唔多半碗到咧，一個人食都覺得有少少多，所以今日咧我就再煮少啲啦。呢度咧就真係少少地嘅啫咁樣。咁一陣咧我就要煲滾水啦，咁然後就落去咧先出水嘅。嗱，我自己嘅做法咧就即係燒滾咗水計咧，就通粉咧我就會落6至8分鐘，咁跟住咧就焗一焗佢咁樣嘅。咁然之後咧就一定要做一個步驟，就係過冷河，因為咧會令到嗰個通粉咧更加爽彈啊，嗰個質感。咁我而家咧就先燒滾咗啲水先。咁喺等待期間咧，咁當然就洗一洗啲料啦。番茄咧，咁有啲朋友又會話去皮啊嗰啲成咧，咁我就冇噶啦。咁都輕輕沖下佢咧，咁切開佢就算噶啦。如果我今日要煮個番茄湯咧，咁可能因為呢度有2個啦，咁其中有一個咧我會切得細少少嘅，因為我要煮溶佢啊。其次咧，另外一個咧就可能正常咁切啦，1開4咁啦，咁有得嚼下嘛。咁西芹咧，咁我都會即係將佢刨嗰啲絲啦，咁然後將佢切翻細細件啦，咁樣樣，咁跟住即係喺陣間烚通粉嘅過程裏邊咧，咁我會揼埋落去咧就一齊烚，咁之後咧就一齊過冷河嘅。水滾啦，咁水滾嘅時候咧，咁我就將頭先涼咗嗰碗通粉咧就倒埋落去啦。咁有啲朋友咧就會加啲油落去嘅，因為驚佢黐埋一齊啊。咁我落咗去之後咧，咁我都會攞個筷子咧攪一攪佢嘅。咁我個火咧就較翻細少少啦。咁我就最後咧我都係決定咧較翻6分鐘。咁我有個表標啦。咁6分鐘之後咧，表標響咧，咁就熄火，焗一焗佢就 OK 啦。好啦，咁我嗰個鐘響咗啦。咁不過因為咧，啱啱我又放咗啲西芹落去咧，咁我就再滾多佢一陣啦。跟住我就會熄火，然後就會冚蓋咧，就焗一焗佢。呢個時候咧，咁當然都一路都係要搞住佢嘅，因為咪驚佢黐底啊。好咧，我就將2個番茄咧就切咗啦。咁有啲就大件啲嘅，有啲咧我就切到比較細嘅。咁因為陣間我煮個湯嘅時候咧，咁我就希望將佢煮溶咗佢嘅。但係呢2個番茄咧幾靚喎，因為雖然咧我哋即係阿媽買咗一段時間啦，咁
切開嘅時候啲汁都係繼續即係好多汁湧出嚟啊！咁所以咧即係佢都仲係保持到好 fresh 嘅感覺啊！咁可能呢個番茄都真係幾唔錯。咁喺啲通粉焗緊嘅期間咧，咁我亦都切咗一粒葱頭同埋一粒蒜頭啦。咁蒜頭我就因為都好大粒啊，咁我就開邊再開邊啦咁樣樣。咁好多時候我哋煮呢個番茄湯咧，因為我唔係和意粉啊嘛，即係唔係用番茄爆一爆佢咁食啊嘛。咁通常煮番茄湯咧，最懶嘅做法就梗係即係你煮湯嘅時候，你抌啲番茄落去，咁就即係叫做番茄湯啦。咁但係其實咧，我自己參考好多視頻咧，咁樣咧係啲番茄湯咧係完全唔好食嘅。咁真正嘅即係要令到啲番茄湯真係做到夠濃，而且又好味咧。咁除咗你個番茄要靚之外咧，其實你係一定咧係要爆香咗啲番茄先，然之後先至慢慢再加水落去咧，就滾個湯出嚟咧，咁樣咧先至係叫做好味咯，就唔係就咁抌落啲水度煲咯。好啦，咁咧嗰啲通粉咧焗得咁上下咧，咁我就將佢，啲水都索晒咁滯啦，咁我就將佢倒晒落去呢個筲箕度，就準備過冷河啦。咁一陣間呢啲我撩埋落去啦，咁啊開個水喉沖一沖佢。咁通常咧點樣過冷河咧就咁沖佢啦。其次咧你真係要炒下佢嘅，係啦，咁令到佢咧唔會有辣手嘅感覺。咁當然啦，因為啱啱倒出嚟一定係辣嘅，一定係熱嘅，咁所以咧自己都要就住小心啲啦。咁啊如此類推，咁直至佢凍晒咧，跟住隔翻起佢咧就備用就得噶啦。咁然後咧就可以開始整個湯。咁因為個生水啦，咁所以啲通粉啊，連埋啲西芹咧，都要抌翻落去，陣間煮個湯嗰度咧，再滾翻起佢食咧，咁就會好啲嘅。差唔多開始咧煮個番茄啦，咁啊頭先講啦，要爆一爆佢先嘅。咁我就會用呢個平底鑊啦，咁就輕輕燒佢啦，輕輕嘅啫。咁啊感受到差唔多少少熱咧，咁啊可以落油噶啦。咁首先咧，當然咧可以落咗啲佐料落去先啦。咁你見到冇聲冇氣咧，即係話咧嗰個味又好夠熱啦。開始聽到少少吱吱聲咧，就慢慢個油溫就開始上啦。至到咁上下嘅時候咧，隨即將番茄倒落去啦。咁你見到我有啲大有啲細嘅。咁煮一煮佢先，唔使點理佢煮噶啦。咁啊全程大火，不過因為我呢邊呢個爐咧，呢個火咧大極有限啊。咁所以咧就都 OK 嘅。咁啊一路煮一煮佢，嗱你見到咧下邊好似有啲汁咁咧，就係因為本身呢個番茄咧，佢本身嘅水分充足啊。呢個番茄都仲係好靚啊，雖然咧擺咗一陣。咁唔使話咁快咧就落水啊，或者係落其他嘢落去啊，落通粉啊嗰啲未使住嘅。你個番茄先爆一爆佢先。點解有啲番茄我要大件啲，有啲番茄細件啲咧？細件啲咧，我就係煮溶佢啊，令到佢啲番茄汁自己逼晒出嚟啦，煮溶晒佢啦。咁大件啲嗰啲咧，就係令到咧我陣間食嘅時候，我仲有件嘢可以食到啊。咁所以咧就兩個番茄嘅好處就係咁樣。咁而呢兩個番茄其實都比較大啊，咁所以睇落咧就好似好多。今日呢一個咧應該我估計咧通粉會少啲，咁啊番茄就會多啲咯。一路煮咧，見到下邊都有啲水咧，呢啲就係嗰啲番茄汁啦。嗱咁差唔多嘅時候咧，咁我會落啲糖落去。屋企我哋用呢隻糖嘅，即係攞個樽嚟裝嘅啫，即係黃糖啦。咁我陣間落一匙羹糖落去先。你煮番茄咧，你一定要落啲糖落去咧，佢嗰個即係嗰個味道先至係最夾嘅。咁你話鹽啊嗰啲咁幾時落啊？咁啊唔使咁快煮嘅。我自己嘅做法咧就係我陣間咧一路煮到個番茄咁上下，你見到有啲切到好細嗰啲咧開始差唔多溶啦。咁頭先都見到有開始越嚟越多汁飆出嚟啦。咁我就會加滾水。咁所以事前我做呢個咧，你事前要煲定壺滾水先。咁啊加啲滾水落去。咁我唔會加好多嘅。點解咧？我一陣再講嚇。咁啊加滾水落去啦。係啦，先加少少先，因為你一加得多咧，你之後後面落嗰啲調味料咧，你可能你就要落多啲鹽啊，
可能落多啲豉油啊，可能落多啲其他嘢咧，咁變咗就變質。因為我呢個湯咧，我係會飲晒佢嘅。咁我成日都強調一樣嘢咧，湯咧一定要夠濃。濃味你一開始一定要濃嘅。如果你覺得哇濃得滯喎、鹹得滯喎，你咪先慢慢加翻啲滾水落去咯。咁啊，我啱啱咪加啲水落去，大家煮一煮佢先啦。咁頭先咧就落個糖啊，但係鹽未落噶嘛。咁我會喺呢個時候咧落少少鹽落去，我會落有少少幼鹽落去。咁啊，另外我亦都會再落少少豉油落去嘅。真咧，我會攞呢隻減鹽豉油嘅，咁落一啲落去啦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咧我想惹味啲啊，咁我會落另外一隻豉油落去嘅。嗰隻咧就係辣椒豉油啊，就係呢隻啦，辣椒豉油。咁啊唔使落好多嘅。咁樣落少少就已經 OK 㗎啦。睇到咧，好似今日呢個通粉都係預期中有啲多，係啦，落埋落去。咁如果你發現咧，頭先因為我唔係加好多水啫嘛，咁如果你發現咧唔係好夠水喎，咁你呢個時候你先至慢慢加翻少少水落去咧，咁咧就係最合適嘅。如果你一開始已經係成盆水咁樣咧，咁你調味又落多咗啦，第一啦，第二咧，你到最後咧水涼涼咁樣咧，你成碗嘢咧就會好淡㗎啦。咁樣已經差唔多 OK 㗎啦。今日咧，頭先你大家見到我倒嗰個通粉，我都覺得預期中多咗。番茄2大個啦，咁啊食下番茄啦，食下西芹啦。冇肉啊今日。如果你中意嘅打兩隻，即係整兩隻蛋落去咁啊，有蛋白質啦，即係咩都有齊晒啦。後咧差唔多煮完咧，我會落啲咩落去咧？落嗰1樽蓋嘅酒落去啊。跟住搞搞佢。基本上咧就已經 OK 㗎啦，熄火，搞掂。嘅番茄湯通粉啊，一直咧其他嗰啲茄汁啊嗰啲冇落過啊，咁啊今日嘅通粉都係比我預期中落多咗嘅，因為我確實真係唔算好肚餓，成大碗滿啊！宅男廚房新春第一擊，呢碗粉最重點係咩咧？唔係番茄，唔係西芹，唔係通粉，係個湯。因為我係可以飲晒個湯嘅，咁呢一個係真係又唔算好濃郁啦，因為我可能頭先我第二次加水落去嘅時候，我加多咗少少啦。其實我自己咧係唔中意成大烹湯咁樣嘅，試啖味先，好天然嘅少少酸。因為我落咗少少辣椒豉油，佢有啲好微嘅辣，因為你湯多咗嘛，我落豉油咪落好多啫嘛。啲通粉係嘛，有蝦紋我自己中意食啦。過咗冷河之後咧，嗰個質感咧係啱啱好，唔會好腍，亦都唔會硬刮刮食唔到嗰隻，個時間係啱啱好嘅。OK，咁我就食嘢先啦。咁今餐呢個就係我嘅晚餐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煮呢個番茄湯通粉有啲咩意見，歡迎喺下邊嘅留言區分享俾我聽。拜拜。